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說無嘅 channel。今日我哋嚟玩湖景村嘅咒術師。咁我哋一開始就去收一收機先啦。調酒師 send 咗 message 話監管者喺佢附近，仲見到2個煙霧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推測今次監管者應該係雕刻家定唔知雕像家啦。繼續收機。陰公啦，調酒師俾人打咗啊！仲倒埋地添啦！我哋等陣就嚟救你，唔使驚啊，調酒師。佢話監管者有閃現，所以當然要小心提防佢。我哋嚟救你啦，唔使驚啊，調酒師。衝啊！我哋要衝啊！快啲啊！直接衝去救啊！既然佢冇打我呢度以為佢係瞄準我，但係佢原來唔係，佢瞄準錯咗。咁就趁呢個機會快啲救佢。幫佢擋刀之後再護佢屎忽，加油啊，調酒師，快啲離開呢個地方啊！調酒師又俾人打咗啦，咁我就諗住用呢個叮叮去救佢啦，但係似乎個監管者知道我諗住做咩，所以佢就不斷阻止我。不過唔緊要，等我漏死你。我就好流利咁喺2塊板之間穿梭，再用我嘅叮叮叮佢。不過似乎佢知道咗我諗住拖延時間啦，所以佢就即刻捉咗調酒師上陣啦。調香師話站着別動，我來幫你啊 ！Let's go， 救兵嚟啦！咁我就負責留住你拖延時間，調香師快啲去救佢啊！喺我同調香師嘅配合之下，成功聲東擊西。成功救咗調酒師落嚟啦！見到小女孩話就嚟收好，咁我哋就開機衝去大門開門啦！監管者都係堅持捉調酒師，咁我哋就兜大圈去呢一度近啲嘅門開大門。小女孩已經到咗大門啦，咁我哋就匿埋一邊俾佢開大門啦。監管者傳送咗嚟我哋呢邊啊！不過好彩佢睇唔到我，咁我就可以快啲去開大門。加油啊，小女孩，幫我哋拖延住啲時間啊！加油啊！唔知小女孩趕唔趕得切呢？希望得啦，得啊，佢應該趕到啊 ！Let's go，Let's go， 贏咗啦我哋！後尾 check 翻調香師都係成功逃脫咗噶，所以我哋係大獲全勝啊！好啦，今集就嚟到呢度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我說無嘅 channel，仲要撳埋個叮叮鐘啊！下集再見，拜拜。